今次咧，我哋就講生殖輪，佢係主宰我哋感受同埋表達我哋嘅快樂嘅。佢梵文嘅意思咧，即係讓佢自己嘅，屬於翻佢自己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又叫佢做本我輪啦。除咗性之外咧，其實佢係同我哋嘅人際關係啦，同埋生活嘅喜悅感係有關係嘅。喺人際關係或者一啲親密關係上啦，如果你失衡嘅話咧，可能會對人際關係有戒心啦，過度依賴人哋，或者係你完全係唔需要，亦都係唔識得點樣去處理人際關係嘅，唔能夠去理解到人哋嘅感覺。至於對於生活熱情嗰方面咧，如果你係成日都覺得生活好無聊嘅，你都唔明白點解你對生活係咁提唔起勁嘅話咧，咁可能就係你個本我輪有啲阻塞啦。呢個脈輪發出嘅光譜咧係屬於橙紅色嘅，咁所以如果你想揾相對應嘅水晶幫助咧，你可以揀一啲橙紅色嘅水晶，鮮紅、橙紅色嘅石榴石啦，橙色嘅太陽石啦。石榴石可以幫助我哋揾到我哋對生活嘅熱情啦，太陽石咧就俾到你好似太陽咁樣嘅正能量。你個人正能量多啲咧，自然就有多啲 energy 去體驗同埋感受下世界上唔同嘅嘢啦。